員工黏性都唔夠，點樣可以做到被動收入呢？ Hi guys, it's Sandra time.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. 我見到嘅所有大佬、千萬級嘅大佬，甚至係億萬級嘅大佬，佢哋嘅情商都係非常之高嘅。佢哋亦都有利他思維，會去諗到員工嘅需求，因為人就係一切最大嘅難題。員工就係幫佢 run 佢嘅公司嘅，所以你連你嘅員工嘅黏性都唔夠，你培訓都培訓唔好，咁你嘅公司又點樣 run？你點樣可以做到你本身想要嘅被動收入呢？因為人才都係有脾氣、有需求嘅，你係要學點樣去留住佢哋，點樣去訓練佢哋，食埋佢哋啲脾氣，點樣去使用佢哋。使用講起嚟好似好難聽，但係當你可以做到互惠互利嘅時候，用一個利他思維去諗嘅時候，亦都記得你最終嘅目標係要做到被動收入嘅時候，你就必須去諗一套方法，整一個系統出嚟，搞好你間公司。